唔知大家一大朝早同一個臥床嘅老人家梳洗會用咩方法呢？如果作為一個專業嘅護工，我哋可以試下用一啲乾淨嘅食水嚟去浸濕一啲嘅軟棉花或者紗布，幫老人家做梳洗。有興趣學習嘅話，睇下我哋呢條視頻點樣操作啊！首先我哋要預備幾塊濕咗水嘅紗布，我哋可以由呢個面開始，額頭、面額同埋個下巴先。咁然之後我哋換一塊新嘅紗布同老人家抹眼睛。首先抹個眼頭啦，因為通常眼頭嘅地方都係比較多眼嘅污穢物積聚咗喺嗰度嘅。抹完眼之後，我哋要換個新嘅就抹個鼻哥喎，可以抹下個鼻哥窿嘅外側，因為好多老人家夜晚有啲鼻水啊，會阻住佢個呼吸嘅。然之後到隻耳仔啦，先抹個內耳。跟住我哋抹個耳殼同埋成隻耳仔。好多嘅日常照顧聽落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其實細節都好重要嘅。如果做得好嘅話，就可以令到個老人家生活更加輕鬆同埋無憂。小紅書